各位主啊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炒嘢猛人分三知名啊。5月31號星期六啊，咁啊香港賽馬會咧啊，咁喺沙田咧啊，有11場賽事啊，炒嘢猛人依上5場4彎先4，我要咗1號一定超騎手霍宏星呢隻馬咧越跑越好，我要咗佢啊。咁啊過嚟咯，睇下先，7場3彎1200，我要咗1號真心傳奇騎手潘頓，咁呢隻馬越跑越好啊，狀態都好，我要咗佢。8場沙田銀屏 G3 1200，我要咗2號驕陽明區，哇！呢隻馬就越嚟越好啊，跑啦嚇，咁啊似咗爭啲嚇，二拉命啊，咁啊同阿布文咧就好合拍嚇，咁我要咗佢。咁其次要咗啦1號金鑽貴人，咁啊騎手梁家俊，咁呢隻馬咧就養傷啦嚇，即係傷咗少少啦嚇，咁啊依家咧應該就好翻好多噶啦，但係狀態咧就慢慢起嚇，但係未十足，但係我都要咗佢。咁啊呢場咧我要咗2號1號10場2班1650，我要咗6號太陽勇士騎手潘頓。啊！呢隻馬咧啊，真係越跑咧都好好，咁啊狀態都唔錯啊，毛出好靚，咁啊應該有表現嘅嚇。咁啊10場我要咗6號嚇。咁啊好啦啊，我依想係咁多炒嘢猛人，同埋咧我好多謝咧嚇。咁啊個fans 啊，同埋咧朋友咧嚇支持我啦嚇。咁啊同我買蜜鵲啦嚇，依想嚇，好多謝你哋啊，同埋打賞俾我飲茶嚇。咁啊好多謝你哋嚇。喺呢度不，好啦，拜拜。